碧波蕩漾嘅園林小區真係靚啊！OK， 而家我哋嚟到示範單位啦。呢個你睇到呢個咁長，大概係5平方度。呢個入門呢個位置咧就係贈送嘅，完全唔係計房產面積㗎。呢個戶型係110平方，4房2廳2衛嘅。呢度咧就有一個生活陽台啦，晾衣服啊、洗衣機啊，都可以放喺呢度嘅。跟住呢個係廁鵝啦。佢嘅採光，每一戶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好。點解咧？佢整棟樓設計係一個風車戶型、風車外形咁嘅款，所以佢每個採光都係獨特嘅。跟住嚟到我哋大廳呢度啦，呢個係餐廳客廳位置啦。橫廳設計，所以嘅採光面係非常之寬闊啦，同埋採光時間係非常之充足。睇到呢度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你睇到嘅廚房4件套都係贈送嘅喎，而且你睇到嘅裝修標準啊，都係接近係2000蚊一平方嘅，呢個係一個餐廳位啦。跟住入嚟過嚟咧就係喺其他休息間啦，呢個兩邊開嘅都係一個廁鵝，你睇到個採光面都係非常之寬闊嘅喎。好，最後啦，最後入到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最大一個賣點就係270度飄窗位，270度嗰個採光面係咪啊？呢個樓盤咧就位於南灣片區核心地段1公里範圍有我哋嘅華發商都啦，購物非常之方便嘅，仲有醫院、學校。幼兒園都喺附近嘅1公里範圍內，仲有小區已經配備咗業主最中意嘅會所啦，入邊有泳池啦、宴會廳啦，同埋健身室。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，喺評論區留言，帶你實地睇房。